開心你哋會想做領養家庭。嗱，都要同你哋講翻聲先嘅。領養咧同寄養好唔同㗎。領養咗之後就一齊嘅家人啦。咁佢哋嗰邊會衡量嘅嘢會好多啦，包括你嘅經濟狀況啦、你嘅家庭狀況啦。分叔叔知㗎啦，嗬。其實我想領養小花。根據領養守則，領養家庭係唔可以選擇領養邊個小朋友㗎。咁即係點啊？其實我都諗住同你講㗎啦。有一對美國夫婦咧，好適合領養小花，最近已經完成咗啲初步嘅審批程序。小花喺我哋屋企住得好好啊，我覺得小花好中意跟住我哋喎。你放心啦，我哋好謹慎㗎。我哋開咗好多次會先決定。嗰對美國夫婦咧，佢會負責晒小花所有嘅語言訓練啦、表現手術嘅開支。對於小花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機會。我哋都會㗎。我都有帶出去玩，我都有買嘢俾我，從來都冇 claim 翻錢。我識你咁耐，我梗係知啦。但我哋要考慮嘅嘢仲有好多，我哋會逐項逐項咁去比分。照顧小朋友鬥高分。我哋唔係咁嘅意思。你有冇問過小花？你有冇問過我哋啊？你點可以貿然做決定㗎？聽我講，我同你一樣都好緊張啲小朋友㗎。但如果我哋可以好好啲照顧佢哋，直到揾到一個最適合佢哋，可以永遠依靠嘅屋企，對於佢哋嚟講係一種祝福。佢哋始終有自己嘅路要行。你可以幫嘅小朋友，絕對唔得小花一個。